仲睇緊真情，撞鬼啊！今日咧就放工咧就咩咧？要煲個湯，4支啦。佢街市咧最緊要咧就係溝店主，咁佢就會話俾你聽邊啲靚邊啲唔靚噶啦。咁你通常擘大口問今日咩菜靚咧，咁佢就會話俾你聽。因為通菜咧莧菜或者芥菜苗。芥菜苗炒咩啊？蒜頭。買嘢有啲慳功夫嘅方法，譬如買蒜頭咁計咧，我就好少買呢啲蒜頭。我就一定買呢啲蒜頭嘅，因為呢啲蒜頭咧係獨子蒜，就唔使嘥力搣咁多嗰啲衣啦。咁當然係貴少少啦。下次教大家整蒜蓉醬，可以擺定喺雪櫃，隨時攞嚟炒菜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今日街市搞掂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嚟到九龍城咧，順手就介紹呢一間啦。喺九龍城咧非常之出名，最緊要有一樣嘢咧就係方便整啲快靚正嘅嘢，因為包心刺肚嘅乜都有，仲要係發好晒。豐儉由人，咁佢有啲貴啲嘅參，或者係平啲嘅海參嚟㗎。佢已經係發好晒啦，你唔使翻屋企咧，再慢慢幾日發，仲有係發好同埋炆好嘅鮑魚啊，有晒鮑汁嘅，非常之方便，最啱我哋嘅懶人主婦。Hello，幾嗲啊！睇下，即刻走過嚟，即刻走過嚟，即刻走過嚟。哎呦 ，OK， 哎呦。咧，我仲睇緊呢個真，仲睇緊真情，撞鬼啊！啲米，多謝。多謝。呢個都係滿喎，都係滿嘅喎。眾所周知 TVB 咧有好多 log 架，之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個就係我哋另外一個 log 架，呢個就係24小時 log 架，你只可以擺1日嘅啫。點解我哋會用呢個 log 架咧？因為其實一廠咧就嚟呢度俾教魚嘅。如果你緊急，譬如你入咗廠啊，或者你啲貴重財物啊，咁通常咧就會用呢啲 log 架啦。你睇下幾多人用，滿晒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揾一個冇人用嘅開俾大家睇。呢個咧就 size 比較大嘅，咁啊，譬如你啲小型洗推車啊，或者你會有雨遮啊咁樣擺落去咧，就會比較適合啦。我哋繼續揾，因為呢個都係滿嘅。呢個都係滿喎，繼續行。呢個都係滿嘅喎，繼續去。沒有空置門，繼續。咦，呢個得啦，呢個有得用啦。好啦，究竟點樣使用咧？方法非常簡單，串乜跟住撳6個字嘅密碼輸入，再次輸入密碼。耶！咁就開咗個 log 架，咁你就可以擺啲嘢落去。開工時間不准飲食。好啦，點樣攞翻咧？好簡單，取物跟住輸入櫃門密碼。咦，跟住都係攞唔到，因為平時咧係我助手幫手開。我都係開通先。哇，好熱，飲完唔得，熱。今日介紹大家呢一個我成日飲嘅湯，我覺得咧真係幾方便嘅，尤其是如果你預先整好嘅話咧，你就隨時可以飲到好香濃、酸酸地嘅番茄湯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有番茄啦、洋葱啦、牛油啦、雞精、切番茄，好簡單嘅啫。平時你去街市一次過咧，你就唔會成日去噶嘛。咁好簡單，其實你買定啲咧，切好咗，擺落個攝袋，其實咧環保啲，可以洗翻㗎。咁咧下次咧，你只要喺冰格嗰度咧，一攞出嚟就可以即刻擺落個破壁機度，整到一個好好味嘅番茄湯啦。嗱，如果你擺冰格咧，我就勸大家切細少少，因為佢成咗冰之後咧，咁你好難去擺落呢個破壁機度嘛。一陣間我就會將佢擺喺冰格㗎啦。切洋葱，教大家方便少少喺呢度。唔好切到底啊！跟住就仲要蘿蔔粒嘅。由於其實要幾粒蘿蔔嘅啫嘛，你一條又太多，你冇理由買半條蘿蔔㗎，咁咪會嘥咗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不嬲都係咁嘅。洋葱粒、蘿蔔粒、葱粒、蒜頭粒，最啱我呢啲啦。仲要翻工又冇乜時間煮飯，攞粟米粒，下次教大家整粟米湯。放幾粒落去，因為其實少少味就得㗎啦。咁其實洋葱咧本身都可以就咁落嘅，之但係如果你想香啲嘅話，你都可以將佢用火爆一爆佢嘅。嗱，爆洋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咧要佢乳化咧，咁啲洋葱就會香啦。倒少少牛油落去啦，睇到呢個狀況就差唔多啦，倒埋落去。跟住落嚟咧就要加水，咁其實大約1杯水就得㗎啦。我自己本人咧就幾中意 creamy 嗰個味道。我係本身中意食辣嘅，咁我亦都有辣椒啦。唔使加鹽㗎啦，因為我第一陣間咧會加雞精粒啊嘛。最好就加啲真係完全係冇 chemical 嘅。阿仔攞咗粒雞精啊，攞咗邊度話啦？
喺度，就咁擺落去就得㗎啦。擺落部機度，你唔想嘈就冚住佢，揀個30分鐘嘅模式到啦。因為我想打爛啲，所以我用果仁模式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30分鐘，食有得飲啦。滿滿嘅番茄紅素啊！好味。哇，正啊！上次應承過大家咧就整粟米湯，咁今次就真係整粟米湯啦。首先介紹下粟米湯，非常之簡單。我最中意嘅牛油啦、cream 啦、少少洋葱啊，就係咁簡單。搣開晒呢啲嘢先啦。嗱，粟米咧就其實唔使斬到味嘅，咁樣就唔會堆到周圍都係噶啦。有咩辦法好快咁可以攞到啲粟米粒咧？呢啲鉸剪你屋企應該都有啊，收咗啦，打開，係咪一粒粒好完整咧？粟米啲營養咧喺呢一粒個粒粒裏邊，咁好多時咧罐頭嗰啲咧就會呢啲攞咗去整粟米油，跟住呢啲咧就攞去整罐頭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個營養咧就冇你新鮮咁樣搣為之多咯。示範多次俾大家啦，好簡單。切洋葱要唔流眼淚，好簡單，就係擺碗水喺度。嗱，試俾大家睇。同上次教你哋一樣啦，呢一刀切到落剩翻少少呢個位，嗱，你撳住啦，但係一隻手指位度。Very nice。你有冇流眼淚啊？你有冇聞到味啊？多謝。有用嘅呢個。咁其實咧，葱頭爆唔爆都得嘅，但係我覺得洋葱係爆一爆係真係會好味啲嘅。落個牛油落去，跟住落少少嘅洋葱。如果你驚用唔晒一樣啦，好似我上次擺落冰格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粟米我根本係預先整定嘅，洋葱我係預先整定，基本上我朝頭早我未刷牙之前，將所有嘢擺晒落個機度，基本上我落出門口已經有得飲嘅，滾到咁樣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就會擺喺個破壁機度啦，我就半杯水夠啦，我覺得，沖埋最後個洋葱，跟住落埋晒啲粟米落去。有我最中意嘅奶油，靈魂雞精。開呢一個，我通常咧都係揀30分鐘嘅果仁套餐。轉眼間半個鐘頭就搞掂啦。香噴噴啊！最好咧喺呢個時候咧落啲 pepper。耶！哇，正啊！